有時唔係努力就會有回報咯，呢樣嘢係好殘酷嘅，但係呢個係事實。千祈唔好覺得因為我努力而冇回報，所以就係好唔公平咯。你可以好努力去爭取，呢兩樣嘢係冇關嘅。如果你想你自己過得舒服啲，同埋以後嘅人生過得順利，首先你要 accept 咗呢樣嘢先，就係我努力唔代表有回報，呢個好正常嘅一件事。你人生係可以有好多嘢係努力而冇回報噶。例如啦，如果你好努力去追求一個本身對你一啲興趣都冇嘅人，你真係可以花好多年都冇回報噶。咁所以 at the end of the day 個重點唔係你努唔努力，而係你要 identify 到一個啱嘅人咯。咁你讀書同埋揾工都係一樣咯。你要個嗰個方向係正確，你再努力先有用。你個方向唔正確，其實你努力嚟講係自我感動為主咯。你調翻轉啦，呢啲球員去踢波啊，我好努力噶，但係我唔夠氣噶，我踢極都唔入嘅。咁你覺得球隊仲會 keep 佢咩？